歡迎各位再次收睇呢個嘅個人頻道，標型好看，我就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 Jackson。今次我要介紹嘅呢一隻手錶，絕對係可以用2個字嚟形容，就係驚同埋豔啊！點解呢？咁啊，當你見到我喺呢個百寶箱度抽隻錶出嚟，你就知點解嘅啦。我一打開見到我呢一隻綠色嘅，係咪大家都以為我介紹嘅係勞力士嘅綠水鬼呢？絕對唔係。當你睇清楚佢嘅 logo， 其實呢隻錶係精工嚟嘅，編號係咩啊？SSK035K1，絕對係今年一隻值得大家期待嘅一隻手錶，自動機芯，仲要嗱全新嘅牌我都未拆，俾多次大家睇 SSK035K1。咁啊，大家係咪都想知道究竟呢隻錶係咩葫蘆買咩藥呢？如果係，就事不宜遲，去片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我哋深入啲睇下呢隻錶嘅一啲賣點同埋一啲功能先啊。佢嗰個錶面呢，就係用緊呢個強化嘅玻璃，尺寸呢就係42.5mm，咁都係精工 Sport 5嘅一個 standard 嘅尺寸嚟嘅。咁你見到呢，佢嗰個側邊呢做咗個拋光嘅效果啦，厚度就係14mm啦，咁都係 standard 嚟噶啦。咁啊，俾埋另外唔同角度睇睇啦，另外嗰邊都睇睇啦，都係拋光嘅。咁去到機芯啦，機芯呢就係用咗精工 4R46嘅自動舵，咁配備呢個透明嘅螺旋底蓋。賣點係咩呢？賣點就係好清晰咁睇到佢個機芯嘅喐動。買呢啲錶都係想話俾人聽，呢隻係自動錶啫。咁啊，另外呢條錶帶啦，錶帶就配備呢個摺疊安全扣，雙制式蝴蝶扣。顧名思義，戴上手非常安全啦。雙制式意思即係你仲要啦，開完呢個扣之餘咧，仲要撳一下你佢先開到嘅。咁所以基本上戴上手，除非你自己拆出嚟啫，如果唔係咧，隻錶都可能飛到出嚟嘅咧。所以非常之安全。咁啊，配備呢一條嘅5G 鋼帶啦，我覺得就有啲老土啦，但係配落呢個錶款就出奇地 OK 嘅。咁佢個錶圈啦，就係佢嘅賣點啦，綠色黑色漸變，咁就係一個陶瓷嘅一個物料啦，唔係咁容易花啦。咁啊，綠色錶面配備兩地時間，咁我依家校緊個時間啦，校時間就加到拉到最盡嗰粒的，咁就拉到時間噶啦。咁褪一半咧，咁就係校嗰個日曆啦，有一條個日曆俾大家睇睇啦。向下扭就係嗰個嘅日曆啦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個日曆個位置咧有個放大鏡嘅，咁啊啱晒我哋呢啲咧老眼分化嘅人咧，就依家睇得都非常之清楚啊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係向上調啦，向上調就係調嗰個兩地嘅時間啦。咁啊，所以基本上呢隻錶你話其實就唔係好難去用嘅，咁都係啲好基本嘅嘢嚟啦。咁啊，轉個圈俾大家睇睇啦，呢個圈咁啊。最中意轉圈嘅錶啊，因為特別一個咁別致嘅一個圈，哇！嗱，轉一轉非常之順暢啊。咁啊，晏少少就介紹埋呢隻錶嘅夜光功能啦，同埋一啲我對佢嘅評價。咁但係咧，我自己咧呢一刻咧都忍唔住啊，要俾個手指公佢啊，真係正斗，冇得頂。好啦，又到我呢個嘅試戴環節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最開心就呢一 part 啦，因為呢可以做到 model 俾大家睇啊。雖然人做唔到 model， 隻手都希望做到 model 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戴落去俾大家睇。咁基本上我呢個尺寸都 cover 到，我諗6-7成香港人嘅尺寸噶啦，我隻手。咁啊，係啦，都型仔啊，戴落去嗱一立，成隻勞力士咁嘅款。哇！戴落去真係愛不釋手，俾多啲角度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呢，我通常自己就唔中意戴太緊嘅，所以都係要校4格嘅。咁都慣嘅啦，基本上戴親精工都改4格錶帶，冇錯嘅。咁啊，真係型到爆炸，真係唔講得少。好啦，熄咗燈啦，又俾大家睇睇嗰個夜光嘅效果啦。係咪都非常之唔錯呢？
好，又到我評分嘅時候啦。今次呢隻錶如果揦眼呢，唔同你講，你以為呢隻勞力士嚟嘅。咁但係佢嗰個6克呢個漸變圈呢，絕對係我覺得比勞力士更加出色嘅一個地方嚟嘅。佢同期都出咗隻呢白圈同埋呢個皮帶嘅款，我好遲啲都會拍片介紹翻俾大家嘅。咁所以呢一隻錶呢，今次呢，我絕對唔會話俾太過低分俾佢噶啦。10分滿分嘅話呢，我會俾9分佢嘅。咁10分嗰隻呢，仲未出嘅，咁啊遲啲希望可以有機會介紹到俾大家啦。咁啊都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介紹嘅呢一隻手錶啊。如果大家中意嘅，都希望可以 like 同埋 share 我呢條片俾你身邊嘅朋友啊。咁啊我都要預備定下一條片俾大家啦。咁啊 until next time，see you guys，拜拜。